時話今日近排華知興咩啊？興啲咩啊？興玩星喎。玩咩星啊？孖尖佢星星咧。哦，你話今年學校新推行嗰個Smart Team星星嗰個計劃？係啊，我行過走廊咧，見到班都有10幾20粒星喎。我見呢班咧都好團結咧去攞星。係啊。咁不如我哋睇下 3D 班咧，佢哋今次話會演繹無聲歲月喎。冇星咪好大鑊。但係好似班都一定有啲星喎。冇星喎，你估冇星會點啊？咁我哋不如睇下佢哋點樣演繹呢個無聲歲月啦。好啦。有請 3D 班。大家好，我哋 3D 班今日為大家表演一個劇名《無聲歲月》。自學校推行Smart Team班本獎勵計劃以來，好多班都各盡所能，爭取良好表現。上學期即將結束，各班同學都正在點數同埋檢討得失，睇下每班得到星星嘅表現先。大熱門嘅 CA 班總共得到47粒。第二名係 7A 有38粒，跟住係 6B 班都好接近有36粒。受矚目嘅唔單止係攞得多星嘅班別，仲有我哋呢一班點解夠差啊？得到幾多粒就唔好提啦，總之就好少啦。睇你哋班同學都唔知做咩嘅，成日掛住瞓，上堂又瞓，要到堂又瞓，睇你攞到幾粒星，真係屎到痹啊！阿 Sir， 佢哋個個都唔做嘢，陸運又唔跑，兵務又唔肯做。你哋又係一樣，打鐵比賽又話唔快，捉棋又話唔識。唔參加唔得嘅咩？一定要俾人參加㗎。其實我都想參與抽啲啫，不過啲嘢真係深得滯喎。你試啊，睇你成日瞓，上堂又唔專心，你睇我就唔同咧，一睇就知係醒啦。哎呀，都係幾分啱啱合格，爆晒技，話你醒咩？你吹啊，關唔關你事啊？激烈嘅討論唔代表大家好投入，而只係唔想孭飛啫。小息嘅時候，有幾位同學開始談到關於班星嘅問題。睇嚟我哋都要做翻啲嘢啦。嘥氣啦，叫佢哋積極喎，邊個睬你啊？我身為足球隊嘅成員，又係家長，都要為班盡翻啲力㗎啦。遲啲會有場交波仔比賽，我哋不如喺嗰度攞翻3粒星先啦。參加比賽又有星，咁容易就有，好似冇乜難度喎。又唔係喎，人哋班都有，我哋唔應該咁輸蝕㗎。仲有我哋班而家包緊尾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分別去揾人先啦。比賽前列翻2-3次應該都冇乜問題嘅。你哋咁勁，打好啲啊！距離比賽嘅日子越嚟越近，原本仲以為自己喺中級組交波仔大熱嘅班，竟然仲未齊人，令到大家非常擔心。有一日 lunch 嘅時候，要咩啊，靚仔？1個 A 餐，2個 B 餐。咁凍飲幾錢啊？凍飲加2蚊。咁檸樂咧？檸樂加4蚊。咁要檸茶2杯。咁3杯啦。好啊。喂，後日就比賽咯喎，有邊個踢啊？要親呢個嗰個又話唔得閒，嗰個又話狀態唔好，總之個個都得晒底啦。我都唔知點解，平時上堂個個都爭住，個個都話爭住踢。
一到比賽就個個都行晒底。鬼咩？第一場有對方科最勁嗰班，唔驚佢哋啦。上年對住班方溫仔，嗰個就扮晒勁咁樣，今年又話要追成績，佢啲成績不嬲都咁差㗎啦，都追唔到，都唔知佢想點。班明仔喺度講大話啦。唉，我哋班都係俾人炒下㗎。好難講啊，分分鐘冇人出場，波都唔睇踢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佢哋嘅阿 Sir 經過，行蹤非常趕急。喂，阿 Sir 請食飯啊！唔得閒喎，趕住翻廢人啦。罰邊個啊？罰阿茂同你咯。又衰咩啊佢哋？頭先大家俾阿 Sir 捉到，叫我翻校務處罰佢哋咯。嗰兩個同學真係成日喺度累街坊嘅，真係冇好大意啊！冇辦法啦，同學有唔啱嘅地方，我哋都要忍耐嘅。係喎，長交波仔打算點踢啊？唉，而家都唔知點，又唔齊人，可能要棄權添啊！又唔好咁諗，雖然同學有唔合作嘅地方，我哋都要忍耐。只要做好自己，就唔可以放棄。希望你哋輸都唔好放棄啦。咁我哋盡量揾人啦。阿 Sir，你趕時間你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比賽好快開始咗，亦好快結束。你哋估下個結果，就梗係輸啦。不過好在只係輸咗兩球，對住方科攞冠軍嗰隊，總算都有啲交代。又到貼星嘅時候啦，大家俾啲掌聲啦！呢粒星真係好難攞啊！梗係啦，攞命㗎。你哋都幾無聊嘅喎，喂話呢啲咁嘅貼紙咁薄嘅。係咯，都唔知要嚟做咩。要出嚟嗰陣時，人見你哋出聲，而家有下知下裝。係咯，你點追都唔夠人哋班咁多星㗎啦，仲喺度搏咩啫？係咯，啲人無聊啊嘛。哇！你唔幫手咁多嘢講，你食咩大啊？一人少句啦，你哋講咪好咯，要攞又攞唔到星，仲話有機會。阿 Sir 鬧都鬧你哋班廢柴先啦。你收聲啦！同到你一班真係好不幸啊！算啦，唔好同啲人計啦。都好彩，今次只係有啲口角，冇人出手，唔係又唔知邊個要記缺點啦。不過喺葉生同學嘅心目中，真係覺得好冇癮。總有啲同學係唱反調，總係唔合作，總係好麻煩，所以佢哋越嚟越灰心啦。做咩咁唔開心啊？好，俾啲同學激親啫。我哋就為咗翻去攞啲成績，佢哋就喺度搞破壞。真係好想打落佢哋。又唔好咁講，其實你哋做得咁好，唔應該受佢哋影響㗎。其實攞星係要你哋明白背後嘅意義，唔係叫你哋同其他班比較，級可以攞到嘅數目都唔同，根本上就冇得可以比較㗎。你哋唔覺得方溫特別多嘅咩？唔怪得知啲方溫咁多星啦。吓？咁咪好唔公平？根本就唔係要公平，係要你哋明白背後攞星嘅意義。只要個個都去積極咁樣去爭取，就唔需要計較啦。所以我哋唔可以按我哋攞到幾多粒星嚟衡量我哋嘅能力。冇錯啦，總之做好自己，唔好勉強人哋。希望你哋有呢種積極嘅態度去面對以後嘅人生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好自己，理得佢死啦！我哋溫書啦。話劇到呢度就完咗啦。你嗰班同學有冇遇過好似佢哋嘅問題呢？希望你都會識得解決啦。最後祝大家有個愉快嘅聖誕節，同埋一個能夠積極溫習為考試做好準備嘅假期。